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呢個九份嘅其中一間露天茶座之類嘅嘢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度望翻落去呢個九份景嗰度啦。呢就係九份嘅全景啦。哇！的確好靚。嗰啲九份嘅全景咧，個感覺上咧有啲似西貢，但係就冇佢咁高咯。其實呢個九份其實成個山城嚟嘅，一路一路咁樣，我哋頭先就喺呢條路嗰度上嚟啦。一路喺度轉上嚟呢度咯。咁啊，呢個景真係好靚咯。因為佢啱落完雨，所以有啲霧。呢個的確好靚。覺得呢度咁樣影靚唔影啊？我幫你影啦。